好，我哋而家咧開始一個新嘅系列咧，叫兵法36家。嗱，咁呢個家字咧就唔係解一家一派嗰個家嘅，係加減嗰個家啦。咁我哋中國就好興啦，講乜乜乜家啦，譬如互聯網家啦咁。咁其實36計咧就比較複雜，因為36計好多個版本咧，咁每個版本之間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而咧36計咧好多時都係用個4個字咧去講啦，咁好似個成語咁啦。咁有啲成語咧，就算唔係36計嘅咧，喺戰略啊戰術上邊咧都係可以運用到嘅。咁我哋就唔好將自己畫咗個圈啦，咁我哋就將自己搞闊啲啦，咁就變成咧喺我哋日常用嘅成語裏邊咧，我哋如果揾到嘅可以用嘅一個計謀咧，我哋都擺翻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新系列嘅一個意思啦。咁另外咧，係你會睇到好多時咧，我哋喺唔同嘅年代都有書講孫子兵法，有網路嘅視頻講孫子兵法，但係冇人講36計喎。咁原來36計咧就係俾社會歧視嘅。點解歧視佢啊？我哋成日話喂，道高術低，我哋要有道，唔好咧淨係有術無道。咁36計當然係術啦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個社會咧啲高端知識分子話，你個人一日諗埋啲屎橋，咁啊，於是咧我哋就歧視36計啦。咁但係實際上係咪咁樣咧？實際上絕對唔係嘅。實際上所有我哋嘅戰略咧都由戰術去組成，咁啊好多嘅戰術咧先至組成一個戰略。咁亦都咧即係等於話好多計，我哋變成先至有一個法嘅，先有一個兵法嘅。嗱，咁我咧所以咧就會喺呢個系列裏邊咧，就係咧隨意咧係 random 咁樣運用呢啲計咧，就使出嚟啊！咁點解會咁樣教咧？我哋喺下一個節目咧，我先至會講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思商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咧，我哋逢有新片咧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！